今日你要講下呢個嘢，呢個咩嚟啊？咁似一個手榴彈嘅呢個。呢個就係手榴彈，叮當嘅發明。啊！呢個真係啊！如果喺叮當嘅卡通片裏邊咧，係呢個咧就係叫做即係共鳴，超級無敵共鳴揚聲器。好，有幾樣咧？嗱，首先咧好簡單，將呢個嘢充咗電啦。即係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係一個 speaker phone 嚟嘅，係有個 speaker 嚟嘅。咁啊，平時插咗電之後咧，咁你話，即係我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想即係去開演唱會咁樣啦。咁即係聽下先啦。嗱，插咗落去聽下有啲咩歌。嗱，本來咧我哋就預備一首好歌㗎啦，慢慢嚟嚇，唔緊要，俾大家即係有期待。聽落啊！哇！有冇共鳴啊？好細聲喎，冇。好細聲啊！等先嗱，你又講到呢個咁勁，靚係幾靚啦！超級無敵揚聲器我就唔係覺得佢幾超級，淨係覺得細嘅啫。你睇得咁細聲嘅啫噃。係咩？唔通要擺你嚟咯？無尋什麼突破天地，但求夜深奔波以後。咁啊冇咗啦！你想破壞人哋做緊呢個演唱會嘅時候，你就拎走佢啦！但係如果你不過嗱呢個就係老婆啊，即係我想，即係有時你一個人喺屋企裏邊，又感覺自己未開過演唱會，但係佢最犀利，因為佢用個共鳴個系統咧，其實喺唔同嘅盒有唔同嘅嘢。嗱，細聲少少，一個盒細啊嘛。能望見你。係。嗱呢個得唔得啊？因為佢有兩個，又唔同嘅盒咧，有唔同嘅 quality 嘅。嗱，有紅木嘅又唔同啊。身邊的一切如俾人聽下先，冇唱住先。是你讓我找到根蒂。哇！唔知個吸塵機得唔得？試下先。哇！好犀利，即係話你擺唔同嘅，不如揀第二隻歌聽下好嘛？好好啊！大家好想聽呢首歌啊！我揀咗先。呢首歌好熟。咩歌嚟㗎？酒杯敲鋼琴啊！好，你真係攞命。為咗熄電器，唱一句 Stay away, let me be, let me cry. I'm a man。你做下鼓掌喎啲人。喺電視嗱，咁呢個真係犀利喎！嗱，你平時拎起啦，我見到人哋好少人睇電器睇到流口水喎。咪就係啦，我見到嗱呢個我一定買私人話俾你，我一定買嘅。一定買啊！呢個自己。好勁啊！孭住一樣。嗱，俾大家欣賞下佢嗰個聲音先。嗱，大家見到係用我哋嘅咪收㗎啦，已經。有冇啲快歌啊？呢隻要攞。冇歌啊你。有。有冇陣播咗啲揾光嗰啲唔出得街嗰啲喎？嗱，我哋聽下呢啲。海浪聲。嗱，有同冇啦？冇啦。係咪冇 magic 啊？冇 magic，呢個就係魔幻共鳴超級無敵環迴揚聲器。唔係啦，聽到流口水啊！呢個真係冇得頂啊！嗱，同埋我哋聽一聽先，聽一聽海先。寫信告訴我今天海是什麼顏色。嗱，拎起咗啊，相差好遠嘅聲係咪？冇得啊！好啦，講一講嗱，其實我今日咧就其實佢好好嘅，有好幾種顏色嘅。咁顏色咧我哋叉咗電啊嘛，咁樣叉咗。咁啊呢一個，我俾你估到幾多錢先？幾多錢你肯買？呢個啊，呢個老老實實200蚊我都肯買。200蚊你肯買？係。你真係有眼光啦！其實咧呢個揚聲器咧原價咧係59蚊99啊。今日價都係啊，好抵㗎。咁啊今日咧？你真係喺後邊攞出嚟就擺喺個車頂度唱歌。因為有幾樣嘢好嘛，因為你拎出嚟咧，人哋以為係嗰啲炸彈嚟嘅。唔係就係。但係擺出嚟，即係佢一來靚，慳地方，方便。咁啊，今日做緊咩特價咧？今日特價就係39蚊99啊！我覺得希望咧，即係將呢個嗱，我知道好多人咧話你要有一個好靚嘅 Hi-Fi 喺屋企先可以唱，唱到即係演唱會練歌㗎嘛。咁其實呢一個嘢少少地真係好正咯！入門先啦，入門先。起碼鼓勵嗰啲歌唱老師咧，叫每一個學生都要買一個呢個即係揚聲器，因為我哋叫做超級無敵環迴共鳴
揚聲器。揚聲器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睇嗰個環境同埋睇佢擺喺咩上高而唔同嘅聲音㗎。唔同環境有唔同聲音。係。再試一次。你俾喺呢度先聽到嘅呢個。寫信告訴我今夜你想要夢什麼。仲有啊，有唔同顏色嘅喎，有黑色。好蒙啊！呢個隔咗。連招呼都得啊！好講解就好啦，我哋刪咗佢啦嘛。好啊。好嗱，咁咧就有4種顏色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每個人中意音樂嘅其實都值得買嘅。咁同埋有啲人真係中意喺屋企做運動咧，或者係跳舞咧，其實有時係因為好方便㗎。好勁啊！我嗰日咧見到嗰個即係我哋嗰個經理咧，佢就試過用呢個即係播啲disco music 咧，係啦，完全係有呢個咩文嘅 feel 啊！加份文啊，即係唔使落去 disco 咧，唔係就係啦，即係已經都係有嗰種話嘣嘣嘣嘣，好犀利！真係，如果我哋得閒要攞出去試下擺喺車上面睇下點樣，可能會好嘅。係啊，即係而家因為你去到邊咧，帶住嗰啲好細嘅 MP4 啲機咧，一插落去就擺落去就可以跳舞啦。同埋我嗰日見到咧，最緊要就話因為我哋喺熄電器嗰度咧，即係熄 electronics 咧，佢哋有啲玻璃台啦。原來你擺喺玻璃台嗰度上高啲聲咧，又清脆好多，又唔同嘅。嗰個震發共鳴又唔同啲嘅。咁所以呢個共鳴揚聲器咧，值得推介。呢個真係自己一定我話，所以今日我哋做得慘啊！即係大減價得嚟咧，我哋自己都會帶出去係會去買嘅。冇錯，59蚊9毫9減到呢個39蚊9毫9喎。我哋地址喺邊度啊？我哋喺245號 West Beaver Creek 咁啊Uni 9 電話咧就90588686601。呢個